早晨。尋晚我咧，咁你又你情感遲鈍啫，你咪生理都遲鈍啦。芝華，我終於等到啦，今次得米啦！媽早晨。誒，快啲坐低，飲湯食早餐。哦。哇！晨早就流藥材湯得唔得㗎？喂，啱啦，我媽煲嘅，幫手啃啲。你都飲啦。飲先。係啊，嗰碗比較生㗎，補氣血啊嘛。你嗰碗喺度唔同㗎，補腰㗎。多謝 Auntie。喂，你仲叫我 Auntie，叫我奶奶啊！辛苦晒你。唔辛苦。請問有乜嘢幫到你哋？我哋喺 ICAC 想問少少嘢，麻煩你睇下呢啲單據係咪你哋公司嘅？我幫你 check 下，麻煩你哋唔該晒等一等啊。啲單係屬於我哋公司。唔該，可唔可以借俾我睇下？隨便啦。經理，ICAC 想揾老闆龍少。你做咩帶咁多人入嚟啊？你哋咩人嚟㗎？呢度打金工場，你哋唔可以隨便入嚟㗎喎。唔好意思，ICAC，我想揾你老闆。我哋老闆唔喺度，麻煩你打個電話叫佢翻嚟，我哋有事需要佢協助調查。喂，老闆啊，有人嚟揾你喎。認唔認得呢啲金器係咪你哋工場打嘅？我哋每日都打咁多金器，咁多款式，好難認㗎喎。咁你哋啲金器銷量好唔好？銷量好唔好我就唔知，但係我老闆咧，每次帶啲朋友嚟揀金器，次次佢哋都揀10幾20件走㗎喎。咁多位，我哋老闆今日可能有排都未返㗎喎。如果阻住你哋嘅時間，不如聽日先嚟啊！唔緊要，我哋有時間。經理啊，我啱啱見到老闆喺後門走咗喎。你出啊！佢攞咗晒夾埋入面啲嘢。多 Sir，我哋唔係去追金興記老闆咩？我哋要盡快翻去徹查呢個老闆嘅背景，越多嘢揸手越好。Come in，張 Sir，我哋推測金興記係有2批黃金，一批係正常黃金，另外一批係黑市拆裝嚟嘅。單據上面印章有星號嘅係黑市黃金嘅交易單據，冇星號嘅係正常黃金嘅交易單據。另外，我哋 check 到金興記嘅登記地址，同時係10間空殼珠寶公司嘅登記地址，但係所有董事都係一啲無業或者住劏房嘅人。我哋仲查到原來關少恒同龍少係有親戚關係。
咁即係齊料啦。Good job，即刻申請搜查令，帶人上門，以涉嫌協助他人洗黑錢嘅罪名拘捕佢哋。 Yes sir。 Yes sir。如果關少恒真係卓庭光嘅人，你話 Martin 會唔會出手？ ICAC，你老闆龍少有冇翻過嚟啊？唔清楚。呢個係法庭頒布嘅搜查令，我哋要入去調查，請你配合。關上嘅車，上車。Target 下個路口轉右，小王交俾你哋。收到。我上，黑記車轉咗入楊屋度，而家交俾你。收到。小王，關少恒嚟咗楓葉酒店，我仲見到卓家嘅車都喺度，你即刻 check 下有冇佢哋登記上訪嘅記錄。 Yes sir。我想 check 下，麻煩等一等。Honey， 我嚟啦！點解會嚟嘅？你一日到黑掛住喺度溫女，仲攞我啲金氹佢哋，你冇病啊？我點知條女會將啲金器鋪晒上網啫？你明知啲金唔曝得光噶嘛，你咪跣我啊！問到前台101號。收到。對唔住咯，對唔住，我同你講啊，你揸嗰啲賭債快啲還啊！我一日都唔會俾你拖，係一日都唔會。郎超，俾次機會我啊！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咩事啊？小王，龍少落緊 lobby。企喺度。姐姐啊！停車啊！關少恒已經帶咗翻嚟，龍少就走得咗。另外，我喺停車場見到卓家嘅7人車。而酒店嘅訂房記錄入邊咧，卓太嘅助手 Patty Chow 個名都成日出現，佢每次都係 book 101號房，而關少恒都 book 過呢間房幾次，今次都係。佢梗係用佢助手嘅名叫佢幫手 book 房啦。跟蹤咗跟佢哋幾日，影咗啲相你睇下。跟蹤組發現卓太同關少恒經常會前後腳上房，而有一次卓庭光仲陪佢去。卓太上咗房之後，卓庭光就一個人喺 coffee shop 度等。咁即係卓太同關少恒上房傾生意啊？仲有可能係有曖昧關係添。Why not both？ 其實關少恒咧成日會去卓家作客嘅，每次卓庭光都好熱烈咁招呼佢，佢哋會一齊食飯，
食完飯之後咧，關少恒同卓太就會上房，而卓庭光一個人咧就喺個廳度自己聽音樂，所以佢肯定知道佢哋兩個之間嘅關係。咁今日應該就係關少恒約咗卓太，但係俾龍少炒鑊咗。咁即係卓庭光唔介意 share 自己有個老婆？Ew！即係人哋啲癖好咧，就唔關我哋事嘅，亦都唔可以道德批判人。不過我都諗唔到點解可以咁核突啊！我哋可以合理咁去推斷，卓庭光係想喺關少恒身上攞到投地嘅內幕消息，咁就要龍少俾金錢上嘅報酬佢。至於卓太另類嘅回報，咁即係都會個廷輝集團官商勾結啦。跟住落嚟有幾件事要做嘅。首先請卓氏夫婦翻嚟傾下偈，戳下佢睇下戳唔戳到同關少恒之間嘅關係，同關少恒再問多一次話，同埋最緊要嘅係馬上要揾到龍少出嚟。Yes sir。講。卓生 ，ICAC 想請你同卓太去總部協助調查。你同佢哋講，我同卓太會到，你同佢哋約時間。老關嘅死仔俾 ICAC 拉咗，佢哋而家刮緊我啊！而家批金就好似個計時炸彈，隨時會炸死你。你有事，大家都會有損失。暫時唔好理啲金住，盡快着草。咁 ICAC 咧？我會搞掂。我點解要信你 ？ICAC 有自己人，我話搞得掂就係搞得掂。我點知你會唔會老點我揾我祭旗㗎？我真係唔會同你講江湖道義㗎，我講你都唔信啦，係嘛？我個人好簡單，我係睇錢嘅啫。咁多人幫我使錢，你對手係最勁，你咁幫得我，將來大把錢要你幫我使，我拱你去死，咁係咪自斷米路啊？你條命好值錢㗎。我仲有一個要求，我而家不走爛錢應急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停攬炒啦。得，最緊要大家安全。暫時避下風頭先，我都需要一啲時間研究下點幫你尋。阿爸，卓生，想過嚟跟我啊？今晚幫我做一件事。咩事啊？好簡單，你只係需要揸車。就係咁？就係咁。今晚等電話。收到。佢應該冇咁容易相信你，可能今晚佢係試你。如果佢真係要試我嘅，咁都要俾佢試。到時我自己會執生噶啦。過到骨嘅話，可能之後佢會對我更加信任啦。咁你自己小心。你覺得以凡真係相信你？唔知佢係咪真係信我㗎？今個月6號，你係咪上咗卓庭光屋企？係啊，你哋傾過啲咩？唔記得咯喎，都係啲無聊嘢啫。之後你同卓太上樓做咩啊？唔知我扶卓太上樓有啲咩問題咧？嗬？關生，你同卓太成日兩個人去楓葉酒店，喺卓生面前又唔避嫌，唔怕卓生唔高興嘅咩？關生，呢個有權唔答。關生，咁你係點樣得到金興記嘅金飾咧？你係去門市自己買啊，定係上打金工場揀啊？
呢條你都可以唔答。我哋而家揾緊龍少，你係佢親戚，你會唔會知道佢喺邊啊？唔知喎。我哋有資料指向龍少同卓廷光合作洗黑錢。其實我同龍少咧就真係唔係咁啱牙嘅啫，佢嘅嘢我唔係咁清楚嘅。如果你肯幫我哋指證龍少同卓廷光合作洗黑錢嘅話，我可以向律政司要求將你轉做污點證人。我唔明你講乜嘢啊？咁好啊，我安排拘留室俾你休息2晚，慢慢諗下我講乜嘢。唔得㗎喎，喂，我有潔癖㗎，我要用翻自己枕頭同埋被鋪。呢度唔係你住嗰間酒店，如果連拘留室你都頂唔住嘅，到時入去坐點算啊？下份等等。咩事？我哋已經查過龍少嘅車 cam，發現佢成日出入中環嘅千金大廈。咁阿力咧同埋阿倫已經去 check 過㗎啦。個石 Q 就話阿龍少喺18樓有個 gym room， 成日有工人咧將啲貨搬搬抬抬出出入入嘅。咁石 Q 試過想幫手，但係會俾龍少鬧翻轉頭。好重嘅貨。Come in。Sir，我懷疑龍少匿埋喺自己間 gym 度，我想申請收晒令。OK。唔好意思，咁多位嚟遲咗。坐。司馬，繼續。啱先講到，我哋喺同外國嘅反貪污部門加強交流，例如派人去外國考察，參加反貪研討會。今日都差唔多啦，大家有冇嘢補充 ？Sorry， 唔知我冇 miss 咗啲咩嘢咧？頭先跟間好 urgent 嘅 case， 所以遲咗入嚟。冇，都係我之前同你討論過嗰啲，跟緊咩 urgent case 啊？關於廷輝集團嘅，我哋懷疑卓廷光同埋都會局嘅企業發展總監有勾結，同時做緊嘢。你哋已經掌握咗足夠嘅證據？但係關於都會局咁大件事，幕後一定有主犯。你啲伙計咁衝動，一陣打草驚蛇，定係我哋應該搜集多啲證據，以拉到主犯為目標？黎 Sir， 你嘅意見好值得參考，但係喺我哋開會之前，我啲同事已經去咗拉人。全部同我搬晒落樓，我一件都唔要留俾卓廷光個老狐狸。鄭哥姐，今晚我哋做啲咩？你問咁多做咩啊？一陣間揸好架車咪得咯。如果卓廷光發現咗你做咁多嘢向佢報復，你會好危險。我點會唔知啊？卓廷光肯定唔會放過我，而且佢仲會10倍奉還。你怕唔怕？我只係清楚，我得一條路行，就係向前行。帶起佢，之後全部落車。
揸車。快啊！同我撞晒佢哋！同我撞晒佢哋啊！小安，報警，車牌 Alpha Union 1006。喂，頭先俾佢冧嗰幾條友咧，咩料啊？有冇手尾幫手執啊？做得我哋呢行跟老細揾食嘅，追記諸事八卦，有時知得太多，未必係一件好事。哇，咁我啲貨都幾緊要喎，搞到佢冧油。關唔關你事啊？你做好自己本分咪得咯。收到。喂，清水灣到咯，邊位停啊？前面啦，巴士站嗰度。落車。老細落柯打叫我揸車嘅喎。依家老細就係叫你落車，我哋揸。喂，我諗你要老細同我講聲先咯，如果唔係我。我見佢哋搬嗰啲鞋盒好用力，入邊裝嘅嘢應該好重，跟住之後可能因為一啲車上面嘅衝撞，嗰啲鞋盒打開咗。換咗車牌先。好啦。我見到入邊裝住嘅係金磚，好明顯係卓庭光同傅天耀揾龍少洗黑錢。如果龍少俾 ICAC 查嘅話，卓庭光就會踢佢落船，然後將佢剷除，等自己冇事。呢個都係卓庭光一貫嘅做法。現場死咗3個人，全部都係一槍斃命，手法純熟，應該係專業槍手做。卓庭光揾槍手殺龍少，一方面搶金，另一方面斷咗我哋查洗黑錢嗰條線，佢就可以甩身。你一定要小心啲啊！佢一嚟就叫你參與咁大單嘢，好明顯係知你。唔知佢仲有冇咩陰謀？雖然龍少已經死咗，但係記住，佢唔係我哋專案小組嘅終極目標，孖田先係。佢俾我見到咁多嘢，又搶金又殺人，仲見埋槍手個樣，希望佢真係信我啦。既然你埋到佢身，就唔好放過呢個機會。我哋要將佢身邊有權有勢嘅人一個一個捉出嚟。如果唔係，永遠都會有人包庇佢。琴日去10樓開會，特登透露咗我哋去拉人嘅計劃俾佢聽，佢好緊張，話我哋會打草驚蛇，甚至乎叫我哋搜集多啲證據先再度行動。Come in。卓庭光兩公婆已經到咗會面室。卓生想請問你係咪認識關兆恒先生？梗係識啦。關兆恒係 IMDB 嘅企業發展總監，因為投地嘅關係，我係需要同佢有接觸嘅。咁除咗公事上，私底下會唔會聯絡咧？我同我老婆兩公婆咧，間唔中會同佢食餐飯嘅。都係普通同朋友食餐飯啫。咁你同關兆恒係點識㗎？我先生因為生意識佢，好自然我都會識佢啦。咁食飯嘅時候，通常嘅話題係乜嘢？都係啲生意之道啊、股票投資心得啊咁啦，普通朋友傾偈嘅內容啦。有冇傾過關於投地方面嘅事？我係負責集團地產生意以外嘅事。關於投地咧，係屬於地產部門。你問翻我先生。呢啲相係我哋喺楓葉酒店影到嘅。我影到關常先生上咗房之後，你同你太太就前後腳到。你太太上咗房，而你呢？你喺 coffee shop 度飲嘢。第二朝仲翻去酒店同卓太食早餐。
可唔可以解釋下係發生咩事咧？我哋不嬲都唔干涉大家嘅私生活，我哋大家有大家嘅自由，呢個係我哋兩公婆一直以嚟嘅相處方式。咁有咩好解釋呢？卓太啊，你同關兆恒喺酒店見面係為咗咩事啊？你結咗婚未啊？請卓太你直接回答我剛才嘅問題。你知唔知咩叫婚內失戀？即係結咗婚，但係感覺反而好似失戀，因為兩個人之間已經冇咗當初嘅激情，所以需要揾另外一個嚟填補。即係你承認你同關兆恒有婚外情關係？小朋友真係小朋友，關兆恒只係其中一個啫。使唔使全部將佢哋叫晒出嚟，等你哋繼續批評我嘅私生活啊？卓太，你同關兆恒嘅關係，卓生知唔知情？我老公對我識咩朋友，從來都冇意見。幾時輪到你哋啲閒人對我有意見啊？咁不如我直接啲問啦，你係咪利用你太太同第三方嘅關係去換取商業利益？阿 Sir， 你直接咗㗎啦，不如再直接啲講識佢呢兩個字，係咪？你係想話我利用我老婆識佢關兆恒？唔該你尊重下我太太。佢唔係個冇腦冇思想嘅人，我嘅時間好寶貴嘅。你有真憑實據，至好揾我翻嚟問。斷估冇痛苦，你份工都幾好撈。小雲，幫卓生辦手續。卓生，麻煩你跟我出去辦啲手續。真係估唔到啊！卓庭光老婆竟然唔怕俾人知佢同第二個男人上床，真係冇佢符啊！呢個女人真係唔簡單。Ann 姐，我打聽過龍少所有地頭，包括佢屋企、中環健身室、金興記 office， 都揾唔到佢喺打金工場所拎走嘅數簿，暫時冇辦法證實關兆恒嘅金飾係賄款。知道啦。點啊？覺得架車點啊？架車改得幾靚喎！我第一次揸完呢部車之後，我就好想放咗佢，好想表，因為我覺得呢架車嘅原裝 setting 唔係好啱我心水。但後來我諗下，不如試下改一架車，睇下會唔會改到我啱心水位置。後來我揾咗個改車師傅同我改呢部車，前後改咗10幾樣嘢，改到啱我心水位置。跟住個師傅就同我講，佢話你都好麻煩，好高要求。我就同翻個改車師傅講，我寧願麻煩啲，去提升架車嘅穩定性同埋個性能，都好過我揸部我唔中意揸嘅車。架車改得再靚都好，都有識欣賞佢嘅車手先得嘅。如果冇地方俾架車發揮嘅，咁架車同堆廢鐵咁。講得好。點啊？使唔使試揸下？我都想坐喺乘客位嗰度試下呢架車，睇下咩要改進。好啊！今日卓家送咗部名貴嘅跑車俾我。卓庭光叫我以後嗌佢做老闆，佢似乎開始信任我。你之前話同你警察朋友打探劫金案嘅料，有冇咩發現？我會從其他方向去查。Come in。張 Sir， 羅 Sir， 我查過10樓班老總嘅通話記錄，發現我哋上門搜查龍少 gym room 嗰日，黎主任冇打過電話俾任何人，亦都冇發過短信，淨係有1通同醫務所嘅通話記錄。但係我發現
劉首長嘅太太同卓太嘅關係好似好 close， 佢哋會一齊出席廷輝嘅慈善活動，仲有佢有代表唔少嘅慈善團體去接受廷輝嘅捐款。再加上劉太同卓太係孭同一款嘅手袋，而呢款手袋係限量版，得 VIP 先買到。卓太就係呢間名店嘅 VIP。咁即係有可能呢個手袋係卓太送俾劉太，或者幫佢買。我查到卓太成日幫襯嗰間米芝蓮3星餐廳嘅主廚，佢架車成日都會喺山口道201號嗰度出現，所以好大可能嗰個地方都係屬於姓卓嘅。我問過韋繼明，佢話聽過傅天耀嘅手下曾經提起山口道呢個地方。咁即係話呢一個地方有可能係卓廷光收埋金磚嘅地方。如果嗰度真係收埋金磚嘅地方，咁好有可能仲有其他唔見得光嘅嘢。呢一段係跟蹤組監聽到卓廷光同埋 Linda Lee 嘅對話，大家聽下。阿婷，星期六 Martin 約食飯，我 check 下 schedule 先。哦 ，OK 喎，我嗰日淨係約咗11點鐘朝頭早喺尖沙咀 Lolly Salon 整頭，你到時候揾車嚟接我咯。今日係星期六，而家係朝頭早9點，我哋應該嚟得切。咁今日就係揾到 Martin 嘅最好機會。即刻同跟蹤組溝通一下，今日全部人都要出動。Yes sir。非常之靚，睇下。好。慢慢行啊，李小姐。多謝晒李小姐。好，唔該晒。Stand by，target 準備離開。我行目標人咪出咗嚟，佢打緊電話。咁你架車泊咗喺邊啊？右邊啊？哦好。佢啱啱講完電話，轉咗入柯士甸道。目標人物啱啱喺白加士街街尾上咗架黑色私家車，車牌號碼 Echo Golf 9297。收到。就係呢架。揾得我咁急，咩事啊？我收到風，今日卓廷光喺山口道201號有個聚會，你知唔知咩人會去啊？唔清楚喎，我淨係知以凡有個私人聚會，晏啲會去嘅，不過佢冇叫我去。我想你跟去睇下。我諗辦法。發燒。誒，媽，以凡做咩咁耐啊？公司啱啱有份文件要簽，所以遲咗 ，sorry。唔緊要啊，大家都到齊啦，喺入邊等緊你啊！誒，快啲啊！好。關少恒仲俾 ICAC 查緊，而家你爹哋咧同幾個 uncle 揾到個新朋友，我哋要好好同佢打好關係啊！知道。你一早要咁諗啦，乜嘢都攬晒上身。係啊，我哋就咁多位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有啲嘢做，所以遲咗少少。我同大家介紹
我個大仔以範，我嘅接班人。大家以後多多指教。仲使指教咩？你爹哋都話你係接班人咯。 So smart， 明日之星。Thank you。我契仔啊，將霆輝搞到有聲有色，唔係佢接班做邊個啊？洪大狀，你師傅唔使介紹啦 ，Auntie Lee 你都好熟噶啦。呢一位地策局嘅高官簡生，呢兩位一景一廉，我哋嘅好朋友。呢度識嘢，我想去揾高偉。Yes sir，小心。大家記得留肚啊！飲杯我請咗米芝蓮3星大廚到會，當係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幫忙。卓生，你真係客氣啊！阿婷，大家自己人使乜咁見外啫？我哋細個已經互相幫忙噶啦。 Linda 講得啱啦，如果你用請食飯嚟回饋嘅話，咁多年嚟咪爭我哋好多餐，睇怕食到下個世食唔完啊！咪係，我哋5個啊，邊有分邊個打邊個嘅啫？想分都分唔清啦。咁咪係咯，點解你咁老土嘅？係啦，我最老土啦嚇，總之大家在心中。不過簡生，你一定要賞面嚇。其實今晚呢一餐咧係為你而設㗎。咁俾面我？你人面講自然有 face 啦。之前 IMDB 個線人咧已經幫唔到手啦，之後地產方面嘅問題靠晒你。舉手之勞啫。Cheers！ 辛苦晒。傾下傾下。所有人同我去8號花園。收到。阿爸，飲杯啦。係啊。飲晒啊。咩事啊？韋繼明 send 俾我。正哥，咩事啊？我頭先見到韋繼明，你哋有冇見到佢？韋繼明唔見喎。卓生，我頭先見到韋繼明鬼鬼祟祟咁。你好大膽啊！落街！卓生，你講乜嘢啊？我唔知你度講緊咩喎。卓生，對唔住啊！我一時貪心啊，就係你俾次機會我最多拎翻晒啲黃金出嚟啊！你收聲！我最憎人對我唔老實。卓生，唔關我事噶，係阿正哥主使我噶。卓生，係阿正，佢話分一成俾我，唔關我事啊，真係噶，都唔關我事噶，我叫咗佢哋唔好噶啦。卓生，真係唔關我事噶。你想繼續跟我揾食嘅，你醒醒定，同我清走呢幾件垃圾。仲有，我限你2日之內揾翻晒所有金磚翻嚟，收唔收到？收到，知道。
啲嘢真係幾好食啊！係啊，阿婷啊，今晚唔夠盡興，下次再約過再食過。我留翻支酒俾你。呢餐多謝晒啊，下次等佢請客，唔使客氣喎。大家係自己人，呢餐小意思啦。好，thank you，多謝晒啊，再見。好啊，下次再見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拜拜。今日你哋有冇見到韋繼明？冇，因為今日媽庭聚會，我叫佢放假。咁點解阿正頭先話見到韋繼明？條片佢幾點 send 俾你？佢一 send 俾我，我即刻俾你睇㗎。條友仔有蠱啊！等人啦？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做咩？見到我好驚訝。講咩？乜我樣似兒呃？我點樣呃你啊？我連阿正啲證據都俾晒你，我點呃你啊？你 send 條片俾我，只不過係想分散我哋注意力。你今日唔係想跟蹤阿正，你係想跟蹤我。只不過係阿正手腳唔乾淨，先做咗你替死鬼。你老老實實話俾我聽，你係咪查緊我阿爸？我幫你做咗咁多嘢，你而家咁樣睇我冇做。你唔好以為你好似扮緊我恩人，我就會相信你。我當你係朋友，你就當我傻仔。點解？即管開槍，殺完佢，記得殺埋我。原來你都有份。原來你都有份。你夾埋呢個女人查我爸係咪？呢一個姓卓嘅男人係害死你親生阿爸嘅人，咁多年嚟你都一直喺度認賊作父。你以為同我講呢啲嘢我會信你咩？霆輝集團嘅前身就係富人地產。富人地產嘅老闆就係卓廷光同傅天耀。當年佢為咗收購我哋棟唐樓，不擇手段咁樣去趕走嗰啲柱，最後逼唔走嘅就引爆石油氣。我哋棟唐樓就係因為咁樣而冧咗，同埋死咗咁多人。之後佢收買有關相關調查嘅人，話呢一個引爆係純屬意外。呢一啲事實同真相，係佢之前嘅得力助手親口講俾我聽，我絕對冇冤枉卓廷光。卓廷光佢係咩人？我諗你比任何人都清楚。以範，李嘉晴同我嘅屋企人都係佢害死。我喺菲律賓翻嚟就係要為所有人去討回呢個公道。如果你咁樣都堅持叫佢做老豆嘅話，你點對得住你死咗嘅屋企人？點解你要同我講呢啲嘢啊？我想你知道嘅真相之後，你會分辨是非，揀翻條啱嘅路啊！佢講嘅全部都係事實。你而家認緊嘅哎呀老豆，即係殺你全家。收聲！唔好再喺度講廢話，我唔想再聽。我以後唔想再見到你哋兩個。尋日同卓廷光、傅天耀見面嘅有5個人，大間房全部落晒半臉，我影唔到個樣。我影到佢哋喺別墅離開嘅時候，有3個人我都影到正面，分別係 Banker Linda Lee、
大律師洪柏年同埋地策局嘅簡志偉，但係另外2個我淨係影到背面。咁即係話有5個人。所以我估 Martin 唔係一個人，係一班人。仲有，尋日佢哋飲嘅酒牌子就係叫 Martin， 所以 Martin 仲可以一個佢哋見面嘅代號。我諗9成都係。洪柏年同埋 Linda Lee 都係幫卓庭光做嘢，咁所以 Martin 冇可能淨係得一個。咁琴日跟蹤組仲跟到啲咩？今日 send 翻個行車記錄過嚟，卓庭光琴日派咗3部車送5個人翻屋企。根據佢哋嘅行車路線、落腳點同埋時間，假設佢哋都係翻屋企嘅話，其中一個落腳點就係西貢環海路嘅97號，即係黎主任嘅屋企。而琴日係冇經過江德道，劉首長就係住江德道，所以5個人當中應該冇劉首長。好明顯黎主任係其中一個，我哋要揾埋剩低嗰個。你出咗院之後點啊？有冇聽醫生吩咐？準時食藥，唔准亂咁突激動。你唔再誤會我，我哋唔再嘈交，我咪唔會激動咯。你仲好講喎，你呃咗我咁耐啊，唔該你好好照顧自己身體啊。你仲有排要好好補償俾我㗎。曉珊啊，我爭你一句對唔住，係我一廂情願以為咁樣會對你好啲，冇諗過會令到你孤零零咗咁多年。我明嘅，咁你都係想保護媽咪喺我心目中嘅形象啫。不過一人做事一人當，既然係媽咪嘅錯，就應該佢嚟承擔。你從來都唔應該有一刻去隱瞞真相㗎。咁感情呢啲嘢啊，大個咗就會明㗎啦。雖然媽咪係做錯，不過佢都係我愛嘅媽咪。而你係咪一個好嘅爸爸咯？咁就要睇下你嚟緊嘅表現啦。放心，我一定會將啲時間追翻嚟嘅。食嘢啊！阿爸，你老實同我講，你有冇啲嘢唔見得光啊？你阿爸我做嘢從來對得住天地良心，你抄過我間房，你咩都抄唔到啊，係咪？我哋決裂咗咁多年，咁難得先至好返，我會更加珍惜我哋相處嘅時間，絕對唔會犯法。Come in， Sir，咁急往嚟咩事啊？啱啱同跟蹤組開完會，既然曉珊都發現到我哋跟黎主任，我相信黎主任都會發現到。Sir，聽講你查緊 ICAC 高層，黎主任應該好清楚，我係唔會講嘅。我而家就坐低喺你面前，有咩想知你就可以問。公事都係 office 傾啦。之前黎主任你暈低咗入咗醫院，第2日就趕出院啦。阿生好擔心你嘅，仲投訴你拒絕咗佢嘅好意，唔俾佢送你翻嚟添。想知我去咗邊啊？呢？我去咗 shopping， 我都唔知自己仲可以捱得幾耐，所以我一次過將曉珊未來10年嘅生日禮物一次過買晒，係咪好老套啊？為個女好嘅，冇話嫌老土嘅。就因為我真心錫阿珊，我今日先請你嚟坐。如果你想查我，你點查都得，我亦都唔會阻止你，我亦都阻止唔到。不過我希望你唔好利用曉珊嚟查我。如果你俾我知道你呃阿珊的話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你。黎主任可以放心，我唔會傷害佢，亦都唔會俾人傷害佢。唉，我傻女早2日先同我講，我哋咁難得先可以和好如初。希望個天唔會咁快帶走我啦。
嚟咗啦。今日叫我出嚟，有啲咩事啊？我想同你講，你有咩唔開心都同我傾，我會同你一齊分擔嘅。多謝關心，我冇事。唔使呃我啦，對住我仲要死忍，你唔使咁嘅喎。咁我唔忍啊！我阿爸話佢對得住天地良心啊，我都唔知信唔信佢好啊。其實我一啲都唔了解佢㗎。你知佢錫你就夠啦。點知我唔知啊！佢怕自己唔知幾時會出事，買定你只有10年嘅生日禮物。如果佢係唔錫你嘅話，點解咁做咧？係咪？坐低啦，或者糖水你食。嗯？西米露啊，你最中意噶啦。但係啲乜嘢咧？佢真係錫我嘅話，更加唔應該行差踏錯。如果唔係點補償俾我啊？咁如果你發現你親人真係犯咗法，你會點啊？大義滅親。對住唯一嘅親人都咁果斷，黎曉珊真係一個追求公義嘅人啦。我仲追求真相添，佢哋點睇啊？都唔似一個貪錢嘅人啦。到底佢做咗啲乜嘢，搞到 ICAC 要查佢咧？我知道守則唔俾講啊，我亦都知道我身份尷尬，所以我唔會同你討論案情嘅。你俾我一個人靜下啦，我走啦。當年佢為咗收購我哋個唐樓，不擇手段去趕走一住客，最後逼唔走嘅就引爆石油氣。我哋棟唐樓就係因為咁樣而冧咗，同埋死咗咁多人。咁我唔堅持，我點知我有冇足夠能力咧？放鬆啲，慢慢嚟。嚟啊，食過呢啲啊，啲味幾特別㗎，香港冇得賣，我專程同人喺外國買翻嚟。你唔好唔記得，你係 O 記，單獨壞案係重案組負責嘅。如果你再踩過界，我到時一定一腳就伸你走。咁就要睇你自己有幾多個能力。如果你能力夠，自己破到案嘅，你咪就係英雄咯。但如果能力不足，反而會費時失事，仲會顯得自己更加平庸。咁我勸你收手，做好自己本分。